有唔少香港人咧都會有肩頸痛嘅都市病啦。咁好多時我哋覺得膊頭痛嘅時候咧，都會拍下佢啊，捏下佢啊。但係其實咁樣做咧係好危險㗎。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請咗吳露華脊醫同我哋從一個專業嘅角度去睇下肩頸痛呢個問題。醫生啊，我想問咧，我哋好多時會有肩頸痛呢個問題，點解會咁嘅咧？好多時肩頸痛嘅成因咧，都同我哋而家生活上嘅有好大嘅關係嘅。咁尤其是我哋而家用嘅電腦啦、平板電腦啦、一啲智能手機啦，佢哋都係為咗方便我哋日常生活咧而產生嘅產品啦。咁但係同一時間，佢係方便我哋，但係如果我哋用嘅時候個姿勢唔正確嘅話咧，好多時咁會令到我哋長期，尤其是我哋頸部啦、頭部咧，處於一個唔啱嘅位置咧，導致到我哋關節、肌肉都會有緊繃嘅情況。咁而我哋長期咁樣去使用佢嘅話咧，咁我哋就會長期咁樣拉扯住我哋肌肉啦，慢慢就會導致到有肩頸痛嘅情況出現啦。咁好多時我哋咧肩頸唔舒服嘅時候咧，都會忍唔住要拍一拍佢條頸啊咁樣。其實咁樣係咪唔好嘅咧？其實，當你拍頸嘅時候咧，就已經代表你頸椎有錯位嘅情況出現啦。咁但係如果你再繼續咁樣做嘅話，只會令嗰個位置錯上加錯。咁尤其是如果我哋拍得多嘅時候咧，好容易拉傷，令到我哋受傷。好多時我哋譬如可能去按摩嘅時候咧，有啲按摩技師啊，佢哋都會可能話會令到你舒服啲嘅，但係其實呢樣嘢就千祈唔好啦，因為嚴重起上嚟咧，有機會導致到我哋中風，咁令到我哋面部啊、肩頸位咧，其實係不能夠活動嘅。